jungle sound. Christmas time again. Hi，今日係 Vlogmas 嘅 Day 5，我而家要出門口啦，要去整指甲。我瞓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啦。I don't know， 而家去整指甲。會醒啲嘅味咧，應該都冇噶啦。噴呢一個啦，毒蘋果味。都唔知有冇電，八達通都冇錢，要 top up 啊！有冇飲筒啊？水？好。呢個咧我都帶咗，因為咧佢哋唔係好多呢一個形狀嘅石，跟住之後我就自己買咗訂咗翻嚟，因為呢一包係佢隨機送嘅，所以就俾埋佢哋。Christmas songs in every store. Can't stand to hear one more. Please won't you make it stop? Snow is piled 5 feet high. Dog ate the pecan pie. Hurry up, store-bought is fine. Christmas time again. They say it's so pretty, that time in New York City. I say cold and gritty, packed in like sardines. Got a flat on the interstate. Mama warned me, don't be late. Pretty please save me a plate. Christmas time again. Hi， 我咧返到屋企之後咧就安排咗自己一個2個半鐘頭嘅昏睡啦，咁叉一叉電，reboot 一下身體都好嘛。而家咧就過緊 Day 4嘅 footage 啦，跟住就要立即進行剪片啦。希望唔好遲太多啦，即係 suppose 我自己規定咗基本出片時間係晚上9點半嘅，咁但係都好 flexible 嘅。我相信大家都唔會話嗰1秒鐘冇片睇就會嚇死咁樣，咁所以都可以遲一陣嘅。我都會盡量快啲剪好咧，去回歸一下生活。我咧真係冇力再煮嘢食啦，雖然我已經買咗好多嘅食材，但係都係嗌咗外賣，真係冇力啦。Hello。唔該，哇腫埋添成個，一瞓醒腫。咁喺呢一個睡眠極度不足嘅體力都不太足夠嘅情況底下，我頭先就食咗 supplement 啦，跟住之後咧我就嗌咗非常之邪惡、熱量極高嘅 KFC 去補一補個身體。平時喺屋企都食得健康嘅。平時喺屋企咧枕住，我諗一大半嘅時間我都係自己煮嘅，純粹係呢啲關鍵時刻咧，真係太忙就冇力煮，都唔緊要啦，冇所謂啦，活命先啦，好冇？3嚿雞，我淨係中意食呢一個家鄉雞嘅，其他我都覺得還好。跟住之後薯格冇俾茄汁，跟住紅撻，跟住辣雞包。可能我會食個包，跟住食1隻家鄉雞，跟住留翻2隻之後夜啲食。非常之係啊 ！Oh my god！我真係冇瞓覺一個人就真係會好殘。我收翻之前話瞓覺唔重要，瞓咗覺真係靚好多㗎。大家都係唔好學我啊！大家真係要規律地瞓覺。係啊，明明有拎咗手套。搞好咩？OK，not too bad。希望夠剪成一條片咯。我真係唔好接受到啲片咁短咧，因為 OK 而家咧 footage 就過晒啦，咁我就認真咁樣食完啲嘢，我一路做嘢一路食，跟住之後就猛烈快剪一個，加油！而家就食呢個。sorry， 我只係咬咗一啖。純粹好奇想問下大家，食包咧，你哋會唔會食晒成個2塊嘅包㗎？定係淨係食1塊揀1塊嚟食？
我係而家淨係識一塊嘅啫。以前就係完全所有嘢都 jab 晒落個肚度嘅。而家人老咗，跟住又想扮晒管理身材咧，就會掹走一片，好似個罪疚感低少少。可以 upload video 啦，10點鐘啦，試下喐啊呢度。24分鐘，見唔見到？俾咗30分鐘嘅位，頭先24分鐘喎，冇咁啦。Come on，upload 到33%，咁咧就打咗 title 啦，跟住 description 即係 info box 而家就打緊幾句，跟住就整thumbnail。已經整好咗 thumbnail。今日個 thumbnail有少少有趣，已經整到唔知要整啲咩。我 crop 呢張好似幾飄逸喎。本身咧我係 crop 咗好幾張嘅，而家大家睇到嘅係呢一張。咁其實咧嘅原圖都係 cap 字條片㗎啦，跟住之後咧，我本身係 cap 咗呢一個、仲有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嘅，心諗呢啲比較生動啲，個樣冇咁攰，咁所以就揀呢啲啦。跟住之後就 cap 到突然間醒起我一段係出完片之後偏開心偏興奮嘅嗰段啦，咁所以我就最撚尾 crop 咗嗰個 moment 係咪好飄逸咧？我覺得呢一張要沖一個非常之美滿、最仔細嘅熱水涼。而家就 checking 啦，10點44分，而家條片係 good to go。Copyright protected content can't be monetized。我要俾錢㗎嘛 ？It's not fair use this license I've paid for my songs. I have permission. In a cabin out in nowhere, just us and no one else。有時都會有啲歌咧係會無啦啦俾人中咗版權，但係我俾咗錢。咁我就已經 send 咗呢一個 dispute 嘅信件啦，跟住呢首就係我俾咗錢但無啦啦話我中咗版權嘅歌啦。咁啊 return to upload checks and everything. No matter what I have to publish。而家我條片嘅 monetization status 咧唔係按正常係按嘅，跟住之後咧而家就寫住 escrow， 跟住 restriction 係 copyright 啦。咁 let's say 如果我 dispute 成功嘅話咧，咁佢就會變翻做按，咁佢扣起咗嘅錢就會俾翻我咁樣咯。Hello， 我係咪好清㗎？你都幾清㗎而家？好清，因為行緊呢啲，因為我進行緊我嘅晚間護理程序啊。哦，有啲乜嘢嘅保養 tips 新嘅可以教？平時啲 views 太快啦，跟唔到啊！咦？你呢個係 vlog 嚟嘅喎？嘢啊！好即時咯，咁咪聽日就會見到你噶啦！哇！你真係好堅毅啊！我覺得真係要鼓掌啊！多謝你啊！大力啲啊唔該！真係好叻啊！我想講拍 vlog 嘅人，你知唔知道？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情嚟嘅。絕對唔容易，大家一定要睇晒佢。你有冇睇啊？咁我有睇啊！好似如果唔係點同你講，我見到你全日都喺張床度。我真係冇全日喺張床喎，但係連續都喺張床度啊！如果唔係點會話見到？我今日冇喺張床度，咁啱打俾你嘅時候喺張床，因為我已經睡醒。聽日就會知你今日去咗邊啦。係啊，其實我而家都可以話俾你知，我今日去咗邊，又唔使去到呢個地方。你唔想知？首先留翻啲神秘感俾自己。哦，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你結婚片幾時出啊？好認真要同埋聽。可以聖誕節之前。哦，咁 OK 喎，即係今年有得睇。如果唔係咧，就係倒數之前。總之今年係有得睇嘅。今年之內啦，一定。今年一定睇到嘅。誒。咁 OK 啦，但係你而家係未開始剪嘅，完全。未啊。咁你整理好咗啲 footage 未㗎？未啊。咁你 download 咗我 send 俾你嗰啲 footage 未 ？download 咗。OK。但係咧，點解 download 完之後得幾條啫喎？嚇，好多㗎喎！唔知點解喎？可能係咪我電腦冇位啊？可能。係啊。所以我 download。
幾條咯，我打開完點解得幾條嘅？係啊，因為你冇位，跟住佢就唔會 process 咯。我再 download 咯，唔好 delete 住咯。係啊，好牙咋啊，好大嚿。咁你要 delete 咗我啲片係咪啊？唔係，我想講咧，即係你嗰啲婚禮片又喺度壓住我個 drive 啦，跟住之後咧 Colin 佢嗰個10週年佢嗰啲相咧，喺你度。全部想喺我度，又係喺壓住咗喺我 Dropbox 嗰度，跟住佢用咗我條 link 去 send 俾啲 friend， 因為佢個攝影師 send 俾佢條 link 爛咗，跟住佢又唔一早分發俾啲朋友，跟住我咪 send 出嚟俾佢咯。我話你好快啲 send 出嚟俾你啲 friend。咁而家 send 晒你啊？佢就 send 咗嘅，我諗，但係啲 friend 我唔知我應該要 keep 幾耐咯條 link。大佬啊，幾百張。我覺得佢嗰啲係相啫。係啊。你一路同我哋嘅 Melo 喺度 FaceTime 中，我就一路喺度切緊菜啦。而家就係切緊大葱。係咯，因為我覺得呢個好似係好過呢啲嘛。你睇呢個嚟㗎嘛？都好過呢個啦。你用咩整分？你用 Photoshop 啊？淨係用 Photoshop 㗎咋，我唔識用電話整分呢個，我覺得好我都唔識㗎，好唔就手啊！其實我唔識用電話做任何嘢，我又唔識用電話剪片。咁你剪 Reels 都係用 desktop 版 CapCut？係啊，我買咗嗰啲筆咯，剪 Reels 但係佢卡嗰個點好難咯，就係用筆咯，就卡到啊！好準啊！但係你嗰啲片係本身都係電話拍嘅。Reels 嘅話，我就算用相機拍，我都係會過翻個電話度剪噶。有 desktop 版 CapCut，我都係冇辦法用電腦剪 Reels 咯。哦，好啊，其實從來我試過咯，但係即係唔 OK 咯，唔順咯。我反而係未試過用到電話剪咯。哦，係真係有試過，但係我要用嘅時間係比起本身用電腦耐好多，所以我成日都一冇咗部電腦，我就會變咗廢人。啊，好想拗隻眼，但係會死亡如果拗隻眼。想買嗰啲辣椒嗰啲嘢啊，咁咪平時咯，平時煮麵用咯。你好有安排喎，好有安排。好似姐姐咁啊！而家你個感覺加埋呢件衫，哎呀，Sir，我已經做好啦。係咪切？即係你攞嗰啲咧，唔得㗎，辣椒係可以嘅，但係葱係唔得㗎。你攞嚟做咩啊？煮麵咯，煮麵咯，煮麵煮餃子都會落㗎嘛。哇！你係有啲質感喎生活。係啊，我有時間嘅話係好有質感㗎。有呢個真係正啊！呢個咁值得尊重啊！呢啲。咁唔係你每一次煮麵咁咪好慢咯，你要逐次喺度切喎。如果要落㗎。我從來都冇出現過呢啲配角㗎。咁你食個麵就齋得麵咁樣㗎？我以為識我之前個麵係冇餸嘅添。當兵都有隻蛋啊，大佬！有冇蛋啊？Making our Christmas memories. I've been working so much lately, I can barely find the time to sleep. Yeah, I spend my time running around, keeping people pleased.